首歌其實唔係你哋記得嘅1號種子，好似係林家謙老師嘅一首歌，係當初佢加我嘅，所以都可以話係第一次我入錄音室嘅時候就係、即係啲童年陰影啊嘛。唔係，喂，其實都幾啊，因為嗰時候係咁俾你捉啲咬字，跟住我就覺得，原來錄音咁辛苦，就差啲抹殺咗你嘅之後嘅星途咯，就放棄唱歌。所以真係好有緣分。跟住我都想講個故事俾大家聽嘅，就係、前一排林家謙老師唔可以叫老師，可以冇咁老叫我老咩師啊？咁我同學得唔得？林家謙同學，佢開演唱會嘅時候，跟住有一個小故事想同大家分享，就係、我有一位朋友，佢好中意林家謙同學嘅，咁所以咧佢就佢係喺新加坡嘅，咁佢特登想飛翻嚟香港睇佢嘅演唱會，但係因為有一啲事佢嚟唔到，跟住我嗰位朋友佢都係咯有少少情緒嘅問題啦，咁所以都真係好拜託我同林家謙老師同我講聲話，可唔可以俾啲加油嘅鼓勵説下佢？咁所以我嗰日就即刻 WhatsApp 咗林家謙同學啦，咁我就拜託佢呢件事啦，咁跟住佢真係即刻覆我不特止，仲喺佢嘅演唱會入邊講翻呢件事，所以都真係幫助我嗰位朋友好多，所以當我朋友多謝你。我覺得有時做呢啲嘢，我覺得深刻我同你係少少呢一個方向，就係好想幫一啲朋友，但係我哋唔會好想講出聲，你明唔明啊？我明，即係你都叫我即係唔使講咁樣，即係我覺得阿姜係一個咁嘅人咯，咁所以就多謝你。我位朋友都佢話：你講啦，你可以講，所以叫我。係我多謝你。翻佢唔想講就唔好講。我要去翻大園嗰度咗。去做咩啊？嗰時話有一首係咪？我有一首好似好傳説入邊嘅一種歌。